我身邊呢部咧就係舊年年底出嘅最新一代911，咁編號叫992嘅。咁你都可能會覺得，哇，佢有咩唔同啊？好接近個樣。咁事實上911呢幾代個改變都唔係真係翻天覆地嘅。但係我睇翻資料，原來911喺1963年出現之後，原來賣過100萬部喎，超過，即係喺維持咁耐嘅一個車型，可以賣超過100萬部，仲要係 sports class 2+2嘅座位，其實都幾驚人嘅。所以呢一個包袱或者呢一個傳統，對車廠嚟講都唔係輕易可以完全拋棄。最重要就係佢個機械結構其實係一種傳統，係經典嘅啦，已經唔通將個引擎搬去前邊，仲叫911咧？係咪？咁今日我就嚟到西班牙呢個華倫西亞呢個好出名嘅 MotoGP 嘅賽道，咁就試呢部車嘅。仲有就係會試下佢最新，亦都係全球第一次出現嘅一個叫 Wet Mode 嘅駕駛模式。當然，梗係會行下街啦，咁睇下佢究竟有幾大嘅分別啊嘛。咁華倫西亞呢個賽車場我都係第一次嚟嘅，好似係鬥好多 MotoGP 嘅，咁佢都會鬥一啲房車賽啊，Le Mans都曾經鬥過。而家揸得快啲啦，一個 World Lap 之後，而家揸快啦，下盡雞啊而家！黐線嘅 traction 多到，好有信心揸呢架車，發咗神經啊覺得。即係你一拖住個 brake 入個彎咧，佢都仲係好穩定嘅，好聽話嘅。你直頭覺得點可能咁嘅 overspeed 你都可以入到彎㗎？當然我唔係講緊你離晒譜嗰隻啦，但係你知道咁嘅彎其實你收得唔夠嘅時候，點解你都仲可以做得到咧啲嘢？揸咗2-3圈。好快，其實你就已經捉到呢架車，真係會令佢揸得好開心喺 track 嗰度。佢可以將個速度推到咁高，而仲有咁大嘅寬容度。街車嚟嘅大佬啊，唔係賽車啊，唔係賽車啊，街車喺賽道上跑，其實好快就見真章㗎，得唔得？哇！佢個後輪轉向真係喺啲咁 critical 嘅 moment 都仲 work 到。係張凳唔夠包啫，哇！條腰骨，一部街車嘅 sports cars， 乜都冇搞，就咁啊抌落個賽車場，追住前面阿 GT3 RS， 當然個 instructor 都唔係真係同你搏命啦，但係佢都唔係揸得特別慢。其實911一路享負盛名嘅就係佢係可以真係你抌落賽道就跑得㗎啦，唔使搞咁多嘢㗎。但係哇，我仲跳緊啊心。咁但係呢一架喺呢條比較 demanding 嘅賽道裏邊，其實我冇諗過去某啲彎，其實我明 overspeed 咁間都捽個軚入去，哇！佢都仲喂得喎得喎，好似一個心胸好廣闊嘅人啊！即係我話俾你聽冇問題嘅，你繼續快。當然有啲彎我盡量做錯咗嘅，但係一部大眾化嘅 sports cars， 其實佢唔係將我個人擠落一個危險嘅境地為之有趣，唔係咁樣嘅，而係佢個 limit 高，而你犯咗錯，佢都仲有容人之量。好 OK， 今次算，但係我話俾你聽，你係有少少 overspeed 㗎，但係佢都仲做得到嘅。好少唔係一啲特別版嘅 sports cars 係可以揸到我心跳嘅，即係唔係我特別叻，而係我哋揸得多咁解啫。咁呢架咧係揸到你哇，卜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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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唔係驚嗰種感覺，係開心嗰種感覺。我錯，佢原諒我，咁我下次做啱再快啲。咁我拖住個 brake， 佢嘅動態亦都好美妙咁喐少少，佢唔係咁
嗰啲嚟嘅，係少少。哇，街車嚟嘅喎，好老實。雖然話400、500啫，街車嚟㗎，好多嘢仲要兼顧。你平時揸嘅時候舒唔舒服㗎？厲害呢架嘢！呢部992咧，車身嘅改變嗰度唔係好大嘅，因為個輪軸佢係一模一樣。咁但係個車身長度係多咗少少啦，主要因為外殼嘅設計有少少唔一樣。咁頭尾嘅輪跨距咧係闊咗少少嘅。咁但係我相信呢啲都係好輕微嘅改變。成架車有冇重到咧？廠方講個車殼用咗全部都係鋁合金，個殼裏邊亦都用咗好多鋁合金，比舊款係比例多咗好多嘅。即係起碼就咁睇材料咧，就覺得應該成架車係應該輕咗。不過事實上佢係重咗少少嘅。咁主要嘅原因咧，我諗係機械上有啲改動啦，即係 engine 個中冷氣啊 turbo 又大啲啊，啲水路又唔同咗啊，個冷卻系統又提升咗啊，仲有啲娛樂系統啊、顯示屏啊、巴拉各樣，其實所有嘢都係重量嚟嘅，比例上唔係好高嘅，因為無論911S 或者 4S 咧，都重大概係1500、1600之間啊。咁個籠除咗有一個好大嘅顯示屏啦 ，touch screen 顯示屏啦，咁個儀錶又有五個錶啦，其實咧得中間嗰個咧係 analog 嘅，即係真係一個指針式嘅轉速錶嚟嘅。其他咧都係 digital 嘅，即係你可以改佢嘅顯示嘅，但係佢就 keep 翻5個圈嘅呢個 basic 傳統911嘅設計，我都覺得幾中意嘅。咁仲有啲咩改變咧？車廂主要就係個座位低咗少少嘅，再成個座位亦都偷薄咗少少，所以個重量輕咗少少。咁呢個位係增加咗嘅。咁個後座咧，多咗少少嘅啲空間，但係算把啦。嗰個位細路都未必願坐嘅。而家我喺賽道附近嗰啲山路揸緊，即係速度唔係好快，50、60，有時70、80咁啦。咁用緊個 normal mode 嘅引擎咧，個扭力大家真係唔使擔心，即係行緊1000零轉，你一路踩上去，3波唔喐，4波唔喐，有時候甚至5波都唔喐咧，你就咁踩油門，個扭力咧係先會出現而轉化成一種速度嘅，就唔使靠波箱嘅。我開頭以為佢由7速嘅 PTK 轉咗做8速嘅 PTK， 個波箱嗰個比例咧，個齒輪比例會搞到疏。原來佢其實1、2、3、4、5咧都唔係特別疏嘅，即係都幾緊湊，唔係話緊湊到唔使轉波都要嘅，但係就唔係我想象中話拉到好寬，為咗純粹慳油或者提升個極速多5、6 kilo 一個 hour 嗰種咁嘅表現。但係廠方都講嘅，即係呢架車嘅極速咧，只會喺6波嗰陣時出現嘅。咁你可想而知，其實7速8速係真係俾你個 highway 咯，為咗慳油啊，都成得輕鬆啲啊嗰種感覺。仲要一提嘅當然係新車嘅空氣動力學設計啦。新嘅尾翼大家見到大化咗好多，最重要嘅係佢嘅有效擾流面積比上一代增加咗45%。當然唔好唔記得車頭仲有2個主動嘅散熱簾。呢2項設備咧會因應車速啦、行車模式啦、引擎溫度啦，同埋天窗有冇開啦呢啲條件咧嚟做出唔同嘅反應嘅。我有時候真係幾佩服911嘅，因為佢真係慢揸嘅時候咧，成架車唔會好 harsh 嗰種感覺，包括喺懸掛度傳翻上嚟入車廂，傳到俾人嘅嗰種感覺唔會好硬啦。因為呢一類 sports car 車架都一定係硬啦。咁問題係懸掛點樣中和翻呢種硬嘅車架帶嚟嗰種不適嘅感覺同埋啲限制。咁911不嬲都做得好好。就算我而家喺呢度啲路面真係唔係太好嘅，但係我真係冇乜痕。咁啊，軚盤咧亦都係唔會太重，油門個壓力又啱啱好嘅，即係唔會覺得個比例要你成日踩得好深，隻右腳要壓住個油門，
要用少少力嗰種感覺。基本上你嘅右腳好輕鬆放落去，好似而家咁行緊50-60，好鬆容嘅感覺。即係如果你仲轉埋去一個 normal mode，等佢個波箱再跳高一個波，好多時佢又滑住佢添。咁你會話咁滑住佢，咁你做乜要揸跑車？喂，911叻嘅地方就係佢唔單止係一部跑車，佢仲係一部可以日常用嘅汽車，可以成架車處於一種好溫和、好臨線嗰種狀態、嗰種感覺。但係當你一踩嘅時候，你又覺得哇，我跑得下喎，好嘢喎，咁樣嗰種嚟嘅。試咗成日呢部992，你問我係咪真係同之前嗰款係好大分別咧？其實就唔係嘅，因為911原本已經去到一個幾精純嘅狀態嘅，即係我嘅意思係講緊佢喺賽道上邊同喺行街上邊做到平衡點已經攞得好準好準嘅。市場上如果真係計呢一類嘅 sports cars 咧，係有嘅，一定有對手嘅佢。但係做到佢咁全面，又顧家又能幹，仲要都幾靚仔啊！嗬，呢部係真係幾全面，唔怪得其實好多人將第一部嘅 Dream 嘅 sports car 就擠喺佢身上，係啱嘅，因為佢真係太全面啦，你基本上係冇乜投訴嘅。